嘅嘢啊，鮑魚炆鵝掌翼。上次啊，三叔翻嚟就整嗰啲嘅爆汁炆鵝掌係俾佢啦，叻到佢舐晒手指啊！係啊，咁你上次你話想科克想做啊，你又唔夠膽做啊，放住就翻車啊！係今次我啊認認真真咁樣叫你啊，咁你學廚呢，你今次你係識做噶啦。好，你三叔呢就好喜歡食呢道菜嘅嚇，喺澳門啊，俾食一道正宗嘅順德菜啊，所以啊翻嚟呢我都整係啲嘅鵝掌翼啊、炆大鱔啊。同埋有個啊引罩豬肉啊啲嘅，係啊注重食啲香口嘢，又食得多，咁啊佢肥絲大隻啊！啊，佢細個陣時啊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因為陣時我又下鄉啊，佢係安排喺街區呢個塑料廠推大板車啊，咁陣時係用豬肉票買豬肉噶嘛，喺啊個食惠天誒一張豬肉票一份，啲罩豬肉，買份罩豬肉入喺個隊度，一路推住個大板車就摸球出嚟又食啊！咁搞笑咩？屌你俾人哋睄到佢食到個嘴飛飛嚟嚟。哦，你難食豬，啊陣時接西熟位一人隻嘅啫嘛，佢隻雞未食得晒嘅，拎住打呢隻雞，咦好似口冚喎，嘟嘟嘟推口冚，吹吹要調翻低，等於潑啲口水落去。唉個個咁成日吹過晒，笑死嘅吹口琴。難食係咁嘅。三叔，今晚啲餸啱唔啱胃口啊？你睇睇。係啊，等佢叫佢翻嚟食啦。清蒸加州佬，加州佬就豬靚咁大條啊！呢啲係標準魚嚟㗎，人哋酒樓用呢種啊，即係斤兩重。係，但係個斤半重至斤別重啊！啲嘅豬啱用啊，好重稱啊，佢實身啊嘛。係啊，你有活春嘅靚。呢啲係桂花螺。啊，桂花螺。係啊，咦，你想昆我？冇錯，桂花螺，桂花螺啦，有點點嘅嚇。係。粉薯蒸大魚。哇！啊，你睇啲大子幾厚用。好，呢個呢啲鮑魚係好多年嘅啦，一年一個窿。哦，咁計嘅。係啊，嗱咁揦辣佢就得㗎啦。木到佢隻菠蘿咁。即係木佢誒食起翻嚟又好咬啲啊嘛。開始，啲新鮮鵝掌嘅我話吧，都要拉落去，我有鬼筋喺度嘅，好得啦。佢始終嗰隻腳嚟喎。係啊，始終腳係有多少味道。一滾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搞掂。再用清水清洗一次。清水洗過佢啊。係。先用廚房醬油調味先啊！呢個係用優質黃豆、小麥呢度做原料嘅，營養得嚟呢又可以還原食材嘅鮮香味味。跟住呢，再加啲羅抽上色，再放啲桂根味一醃佢，搞掂。即係咁樣醃過誒，燜出嚟啲硬實靚好多啊！係啊，均勻啲啊嘛。咁啊起火，救火後落薑，低啲粒蒜豆，低兩粒小米辣，爆香佢先。好啦，落去啦。呢一陣都擠落去。哦，即係啲豉油咁擠落去住。係啊，咁話擠佢又好咗噶嘛。好，揾香咗嚟啦。辣到佢隻隻啊，有啲焦渴感咧。梗係啦，冇埋你啲汁冇嘢。好，放埋水落去。片刀一轉啊，花椒、八角、貴妃啊，香包一邊，應該搭翻埋㗎市場啊。咁多水就得啦。啊，揾到個收汁就搞掂。OK。嗰啲鵝掌要燜有幾耐啊？ 20分鐘到啦。個睇落又唔係好爛嘅。好易冧嘅啫。好嗱，過餐啊。要吉翻隻鑊出嚟整其他先得。跟住啦。哇，啱晒，微滿啊！繼續炮製佢。片西餸。呢個就係正大字嘅香料。狗嚟嘅啦咁嘅。蘸油先，覺得到幾溜芡就得啦。香嘅關鍵。落少少雞粉落去啊。好。咦，個色水靚啊咁啊，少少蠔油，搞掂。啊，香到不得了啊！蒸就蒸一拍落去啊，你而家咪拍住啊。好。先打鬧佢先。砌住啲刺喎，好尖喎啲刺。你剁手嘅呢個要。係啊。順住點下嘅。即係用鹽咁來來去去捽勻嘅。係，有味嘅啦。咁啊跟住落少少粉落去炒炒佢得嘅。鵝皮絲，啊好香啊！好得晒。鮑魚啊，用得多生粉啊，過佢，等佢入落去。好煎鮑魚，呢個廚房我先，煨佢啊，呢個蠔油佢啊，當呢個鬼筋味落去。好，我冇乾鮑咁啊變，咦咧，啲鮑魚咁都有味㗎嘛。生鮑變乾濕鮑。咦，呢件嘢。鵝掌其實炆得差唔多啦嚇，最後咧用呢隻嘅減鹽30嘅蠔油收汁就大功告成㗎啦！哇，真係鋪香濃郁，啊鮮上油加鮮啊！鮑魚係一炆就得㗎啦，呢個
正唔正？正啊正啊，夠晒添啊！攞下啲嘅蠔油拎成咁多，所以蠔油一般都係收汁先喎。手汁都落啊，一早攞落去炆掂啦，我話俾你知啊，熱塌塌嘅。好啦嗱，先生任務啦嚇，你啱嘅。片中，哎呀不是開玩笑啊，超級無敵香啊！睇下啲鮑魚，哦，你睇下啲鵝掌，哇，鵝蝦扒，正嘢正嘢，仲硬硬添啊！嗱，係啊，你睇啊，諗住。好啦，清蒸鱸魚啊，哎呀，咁大啲魚啊，整6分鐘㗎啦，咁快，趕佢。粉絲硬底，係啊，嗱，隻隻有嚟，靚醬靚醬，面都上食啦。呢個嘅就咁啦。哎啦帶子好，趕過5分鐘要啊， 3分鐘就得啦，蒸帶子3分鐘，魚6分鐘，一切得啦，有得食。一切得，行得油先。哎呀，咦，引隻嚿葱先。啊，呢個又簡單。啊，香醇加香啊！加一啲廚煲減鹽30嘅特級豉油落去啊，減鹽分又唔減鮮味。佢用嘅係優質大豆特級品質，不論佢蒸、拌、飲、炒都特別鮮特別香嘅啊！嚟啦，開飯啦！哎呀，呢嘢嘅鮑魚炆鵝掌翼啊！嚟啦！啲汁好濃稠，膠質滿滿啊！好，清蒸桂花鱸，正，好嚟蒜蓉蒸帶子。清心潤肺，絲瓜湯。開飯。好吧。今次嘅我覺得我哋認真同得七七比比啦。等下次三叔翻嚟，我整俾佢食，等佢試試屋企嘅味道。唉，如果你整得到佢三叔食嘅話，好嘢，即係整俾你點啊？又啱喎。咦，整個下巴先。鮑魚炆掌翼啊，真係絕！家庭做得上到台面啊，啱晒味道。等我試試鵝下巴。呢把好味。牛下巴唔夠用鵝下巴，睇下先啊。正啊，又味又香又腍，汁濃肉香，就係應用呢啲餸啦。係，趁熱整隻啲嘅先，碗口咁大隻嘅，隻殼咋嚇？下邊啲粉絲先正。一味好靚。老豆，呢排嘅廚房啱啱有個家庭節美國巔峰廚藝大賽，咁你過去露翻兩手，要為我哋嘅中國家味打 call 導演先得嘅。得起嚟試試啊！好，整牛桂花鱸，始終都係呢個字。